手俾我哋幫佢做呢件事咧，改善嗰效果咧，其實真係咧係媲美咧你去做醫美或者係更加好嘅。咁即係可能你會話我使1萬買你套護膚品，同我使1萬去打斑或者我去做 HIFU、Thermage、Botox 咁樣嗰啲嘅嘢，咁有咩分別咧？咁其實就係嗰啲係速效嘅嘢咯，而呢一啲咧係你係會慢慢不停咁儲落，係屬於你自己嘅嘢，譬如骨膠原啊，你皮膚個新陳代謝會好翻啊，淡斑咧個能力係快咗咧，呢啲係你自己儲落咗，屬於你噶啦。但係咧做肌嗰班咧，變相就係做完係一個速效嘅嘢，佢唔係持之以恆，冇一個好健全嘅護膚嘅一個理念喺裏邊嘅時候咧，你好快就會甩咗嗰樣嘢，同埋個皮膚咧佢就會越做越差，因為你最大嘅問題咧係你唔識得去護膚，係啦。你越做肌咧，個皮膚就越需要修復。咁套產品咧就越係同你去做修復嘅時候咧，佢就越唔係同你去做淡斑同埋生骨膠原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有一啲客人咧，佢堅持我仲係去做肌同埋用呢套產品嘅時候咧，成效咧唔係咁好嘅。咁我哋都會建議佢，不如你停咗唔好做肌住啦，你專心用我哋套產品。咁其實變相咧，你慳咗嘅錢咧，其實就係你唔使再碰運氣買產品啦，你唔使再碰運氣走入一間美容所裏邊去做肌啦、落麻藥啦、或者係搞到敏感啦、整壞咗個皮膚屏障鎖唔到水，變咗係極乾沙漠肌啦，咁樣就冇咗呢一啲嘅問題。咁所以啦，如果好啦，即係我都唔講咁多廢話啦。咁其實如果你都真係喺出面試咗好多方法冇效果，你都真係想 pick up 護膚呢件事嘅，橫掂我都係要護膚噶啦，不如我買套靚嘅俾自己用啦，係咪先？人一世物一世，咁你真係不妨可以撳片右下 WhatsApp 個按鈕啦，點擊落去，咁你盡快同我哋展開呢個對話。咁同埋咧講多少少就係你查詢之前咧，你不妨準備一啲你皮膚嘅局部相啦，影清楚你嗰個位置有問題嗰個位置啦。咁跟住就你講多啲，你係想改善啲乜嘢啦？你嘅預算係乜嘢啦？3000至8000起以內嘅，咁你亦都俾個 idea 我哋，究竟我哋應該係用邊一個方向同你去傾呢一套產品？咁都好需要你咧講多啲俾我哋聽，打開個話題嘅。咁好啦，如果咧你都有興趣了解多啲呢個輪廓4寶係啦呢度，咁你就立即啦 WhatsApp 我哋，同我哋盡快展開呢個對話。